我哋嚟到超市，不如我哋一齊嚟買啲健康嘅食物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乜嘢係健康食物啊，媽媽？嗱，譬如話呢啲蘋果啦，都係好好嘅選擇嚟嘅喎。蘋果好好食啊，佢哋身體有啲咩好處啊？咁蘋果咧係有好多維生素啦，可以令到你嘅身體變得更加強壯㗎。咁我哋買啲蔬菜好唔好啊，媽媽？好啊，嗱，我哋不如買南瓜啦。好啊，咁我哋就一齊買翻去，一齊煮飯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但係你知唔知咧？除咗健康嘅食物咧，我哋要配合適當嘅運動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知啊。咁從今日開始咧，我哋要健康飲食同埋配合適當嘅運動，養成健康嘅生活，好唔好？好。